鋪冇做咩？你鋪借噶嘛，跟住你呢度原裝啊，得咯。頭先去咗葵康園啦，同師傅夾咗嗰啲瓦仔啦、防水啦，主要就聽日翻轉頭，今日做好防水，聽日翻轉頭望望冇問題，聽日可以放水。轉場會去馬鞍山，馬鞍山就會再入翻屯門。咁屯門我哋係咁樣望一望兩個盤啦，咁就今日差唔多啦。師傅。哇！到我啊，你想點啊？係啊，上嚟望一望嘅，係咗休息啊嘛，上嚟望一望我俾你。通常我會做入去接多大家擺入去。A few moments later。咁其實我而家本身嗰隻咪而家我一隻咪嚟到呢啲啦，我哋呢隻9.8萬成件好大。而家去邊？我哋而家去馬鞍山，我哋啱啱睇完個地盤，咁就冇乜特別，教好師傅就好行噶啦。係啦，咁頭先我哋睇咗隻不鏽鋼櫃啦。咁其實咧，不鏽鋼櫃就冇乜特別選擇嘅，即係除非你真係訂做咁樣，咁要啲時間啦。咁但係咧，其實一般都係一個不鏽鋼吊櫃，都係一對左右趟門啦，跟住中間有一層個層架嘅啫。咁基本上都緊咗個尺寸就係佢本身現成有幾多2尺乘2尺啊，即係2尺乘2尺乘1尺深啊，或者3尺乘2尺乘大約1尺啦。咁佢啲數就冇咁 fit 身嘅。咁係咯，夾咗個客先啦，睇下個客想唔想要我哋呢一個尺寸先啦。如果要嘅話，先至等2-3個工作日，其實就可以到貨噶啦。咁就安排裝啦。收工啦，咁樣係咪啊？差唔多啊，做埋少少嘢。收工。點啊？今日覺得？今日覺得啊，今日覺得好開心啊！日日都好開心啊！